咁啊，慢慢咁樣，而家養到咁大隻，應該又喺度終老啊！呢啲就真係命水啦，時真係睇命嘅。呢啲就命運所選中，本來就係隔離市場咁樣走甩咗，跟住對咗入嚟養老院呢邊養。唉，每次過嚟見到你，我都感嘆，你上輩子做咗咩事先有咁大嘅福氣福報？真係一命二運三風水。